各位老細真係好離譜，有評論話建議查一查我哋辦公室，因為我哋大部分人都唔知道宮廷御夜酒下一句係乜嘢，其實都係知嘅，180一杯啊嘛，做咩啫？俾人哋知道要我哋廣東人飲唔起啊，一人一杯。我真係想同大家解釋啊，我哋廣東人喺屋企呢，從來都唔睇春晚噶，所以你要同我哋廣東人對暗號呢，對另外嘅嗰啲，譬如話生仔未必就係煲，呢個最簡單噶啦，包租婆。飲咗天草丹參保心茶對咩好啊？又對咩好啊？其實呢啲都係基礎嚟嘅，再進階啲就要問雞蛋6隻，糖呢2茶匙，仲要啲乜嘢啊？聽日一定會好天嘅，點解啊？呢個係要求全民背誦噶吓，如果你背唔出，喂 check 下我啲粉絲啊！牛歡喜定律又係咩定律啊？相信又係邊個嘅口頭禪啊？人哋同你講相信，點解回啲乜嘢啊？如果你捉住一個廣東人，而佢咩都唔知，係咪咩都唔知啊？佢咩都唔知，關我叉事！除非你做個小雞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恭喜你發達啦！俾檢查，食唔食零食啊？買嚟真係咪買啲廢話？係咯，真係啊！喂，好大一塊喎！睇下有幾大塊。哇 ，OK 喎。哇，這個香香的，真的好好吃。唔係你食嘅係邊隻味？芥末。芥末怎麼樣？芥末好吃，它嗆一下，然後馬上就沒那麼嗆。整塊。係啊，哇，這個口感很奇特。唔係好公平。係。呢個都 OK，啱啱好。係咪要國旗啲美國就食㗎？唔係㗎。講笑啫，阿迪小姐。幾好食喎！真係特別好人啊！梗係。之後咧今日冇坑我喎。你睇啲同事同同事之間啲信任已經冇晒啊！係魚皮嚟㗎嘛，唔係啲咩老鼠都有鹹蛋，唔係咩老鼠。有啊，佢係 wasabi 鹹蛋黃㗎。哦，咁呢個好食。唔係呢個味得㗎啦。我比較喜歡這個。OK，大家推薦呢個味，認住佢。真係好離譜！今日我落街食腸粉嘅時候，聽到2個路人喺度講：哇，好多木棉花啊！唔知木棉花嘅花語係乜嘢呢？祛濕。係啊，喺廣東真係乜嘢都可以攞嚟煲湯。正常段位就係肉類煲蔬菜啦，以豬骨為首。喺廣東湯嘅世界入面咧，豬骨同硬物都可以組 CP。豬骨煲海帶啦，豬骨煲馬蹄啦，豬骨煲紅蘿蔔粟米啦，簡直係絕配。王者段位就會玩得花少少，就係肉類煲水果，咩蘋果煲排骨啊，雪梨燉豬肺啊，好考驗功力噶，一唔小心就變成糖水噶啦。邊風菜嘅環境又好唔一樣，你知噶啦，我哋廣東人出晒名知慳識儉，所以咪有好多廣東阿媽中意攞啲廚餘垃圾嚟煲湯咯，譬如話榴蓮殼，即係榴蓮殼上面仲有一啲白色嘅部分，嗰啲可以攞嚟煲湯嘅。當初第一個攞榴蓮殼嚟煲湯嘅人，佢究竟經歷咗啲乜嘢？你攞榴蓮嚟煲湯，我都唔話你啲乜嘢啦。但係榴蓮殼，咁啲湯渣仲食唔食㗎？既然榴蓮殼都得啦，冇理由西瓜皮唔得㗎。我懷疑係同一個人諗嘅。西瓜皮排骨湯好正㗎，不過據說冇咩西瓜味，但係有冬瓜味。作為一個唔係好中意飲湯嘅廣東人，其實榴蓮殼同西瓜皮我都仲可以接受。我真正接受唔到嘅係生地煲湯，啲湯水都係黑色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佢飲起身其實更加似一款涼茶，你攞涼茶嚟煲瘦肉，我真係好想知道第一個攞生地嚟煲湯嘅嗰個人，佢嘅精神狀態究竟係點？當然啦，小弟我見識比較淺，就唔係話飲過好多湯。如果你哋有飲過更加離譜嘅湯，歡迎喺評論區度話俾我哋知，俾北方嘅朋友仔一啲少少嘅震撼。